Hello， 大家好。嗱，下星期就系恒生指数转仓期，一般转仓期点样玩，有咩注意？今条片同大家拆解一下，马上去片。好啦 ，Hello， 大家好啊！我哋咧今日就讲一讲转仓是什么东东啦。嗱，其实咧所谓嘅转仓咧，可能好多朋友都有听过，但未必真係了解啊，到底呢一样嘢係咪真㗎？点样会知道㗎？大户喺转仓嘅时候会点样做？有啲乜嘢启示呢？今日我哋就用一个最简单嘅解说方法啦，同大家研究一下啦。嗱，首先啦，先讲下呢咩叫做转仓先啦，係咪？嗱，呢幅图呢就係一个叫做下月期货嚟嘅。嗱，咩意思呢？嗱，如果是下月期货的话呢，其实在这幅图上面任何一个日子，任何一个日子，我们譬如说这里5月4号，好了，这一日这个价位其实显示着什么呢？就是显示着5月4号的下月指数期货。好了，那大家一个呢想一个 IQ 题了。好了，5月份的下月即是多月啊？是不是6月啊？是啦。那5月份的下月期货即是哪一个月份的期货啊？就6月了，是吧？因为5月份显示的是下月期货嘛，所以5月份就是6月了。好，那我们会发现呢，咦，有点得意哦。如果我们看看平时的成交量呢，应该都要有一些的，下面就是成交量啦，是吧？我们看看即月先。嗱，即月份嘅期货咧，系咪日日都有成交，都几多？呢个叫正常啦，系咪？但系当你转到去下月份嘅时候咧，我哋咁样揿下月期货，啊零零舍舍咧就系、是、每一个月最尾有四日嘅成交量咧，日渐递增，第一日就系比较中挺啲啦，但都比之前都明显多好多㗎啦。然之后呢，第二日多啲，第三日再多啲，第四日就最多。每个月都系咁㗎喎。每一个月最尾呢有其中四日呢都系咁喎。啲下月期话嘛，每个月都系啊咁得意嘅。好啦，咁我哋呢就諗一諗一个问题先。我想问下大家，如果我相信大家听我呢个节目嘅朋友呢，可能係一啲新手啦，或者係啱啱入股海嘅朋友啦。咁唔好介意，我哋归纳大家做散户先。OK， 如果你係一位散户嘅朋友，咁我想问下啦，你有冇曾经玩过下月期货啊？有冇啊？可能係冇比较多啲啦。好啦，呢、这个问题一。嗱，问题二啦，就係、是、如果係你自己嘅朋友，有冇听过佢哋玩下月期货呢？似乎又好似少、哦，甚至乎都冇啊！我啲 friend 都冇玩过下月期货啦，即系话啦，散户参与下月期货，从而令到下月期货嘅成交量嘅占比其实系好少、好低嘅。所以啦，连续呢四日嘅成交量突然之间大增嘅话，你觉得有冇系散户集体每个月临尾嗰四日去做嘢啦？似乎冇乜可能、哦。咁唔系散户做，又系边个人做呢？你估咁大成交、哦，短时间咁有默契，冇错啦，就系、是、大户啦。咁所以啦，呢四日咧，我哋统称就系期指结算前嘅转仓期啦。咁我哋会见到咧，既然呢四日在一个下月期指部署上面有这么大量的成交，而且这些成交都是大户，即是说大户在这方面这几天所有的部署是可以给我们分析一个下月的走势的。那为什么会转仓啊？其实转仓的原因呢主要有两个的。第一就是一些 unfinished business， 就是未完成的事情啦。大户的部署呢不一定是逐个逐个月这样部署的，它可以部署连续两个月啦，或者部署三个月啦。所以如果今个月他未做完，那个波幅未行完，他就可以呢平了即月的期指买下月的期指了。即是把一次四月尾的时候，他就可以
沽咗平咗手上四月份嘅期指，跟住买下月嘅期指，咁同样地都系可能睇升嘅啫，即系你买埋下月期指咪睇升咯。咁呢个就叫 unfinished business 啊，未完成嘅事情。又或者第二样嘢啦，就系、是、今个月我真系做完咯，咁但系今个月开完饭，下个月唔使开咩？所以呢四日咧就会系等大户部署下一个月份嘅交易方向啦，或者是交易的部署啦。咁譬如话啦，4月24号开始到4月27号就是大户部署5月份的走势的时间啦。咁至于你话点睇啊，稍安无错，我哋慢慢嚟先。但希望我哋会知道呢，原来呢四个交易日呢就是大户做嘅嘢啦。咁其实 exactly 呢四日系边四日呢，我哋会知道最尾呢个最大交易日嗰一日，通常呢就是叫做成个月尾二嘅交易嚟噶，有啲乱喎。嗱，睇住啦，嗱呢一度4月27号系咪最大成交啊？以下月期货嚟讲，系啦。好啦，下一日系咩啊？4月28号，所以4月27号系咪最大成交啊 ？OK， 4月28号就唔见咗咯，因为4月28号咧嗰个下月期货变咗5月啦。OK， 好啦，咁然之后呢度咧，呢度，喂，3月30号下一日系咩啊？3月31。是不是又是尾二那天啊？好啦，五月份的时候呢，5月31号这个5月31号是不是最多都是尾二那天啊？其实尾二那天我们叫做结算日啦。OK， 结算日啦。所以连埋结算日起这四日，连续这四日就是转仓期啦。那你说阿 Sir 怎样用的？好，马上看一看这图表先。嗱，我们会见到呢，好啦，嗱，我们会见到呢，这里每一个嘅期指结算嗰日咧，我自己或者系叫做转仓期咧，我就将所有嘅波幅呢四日高低位 mark 晒。譬如话啦，五月份嚟讲，5月24号最高位跌落去最低位，所有嘅跌幅系1000点，1022点。好啦，四月份最尾嗰结算日咧就先跌后升，成个波幅773点。三月份的时候就是跌一日再升两日，跟住停一停，波幅1000点。好啦，二月份结算日转仓期的时候连跌四日，但是第三日最多1000点。好啦，一月份的时候就连升两日，跟住就跌翻两日，咁啊1100点啦。sorry， 第三日咧就系都系升少少嘅，第四日跌翻1100点啦。咁我哋咧用咗几分钟嘅时间，大約納咗咧，原來每一個嘅轉倉期咧，好似雖然話係錯嘅啫，咁但係啦，感覺上好似閒閒地都有1000点喎、哦。好啦，閒閒地1000点有咩啟示啊？其實都幾得意嘅，就係咧，如果你知道閒閒地有1000点，可能喺期權上面嘅部署，有啲同學會知道啊，原來呢四日其實係可以啊，反正佢都有1000点波幅噶啦，不如試下咧買兩邊。咁當然啦，呢啲嘅策略咧其實係可取嘅，但係細節上面，譬如話你點樣選擇恆指噶，或者點樣選擇到期日啦，都有少少學問噶。但起碼俾你知道，哦，原來呢四日嘅結算日，大部分嘅日子都係行 around 1000点。你会不会突然之间期望最尾嗰四日暴跌2000啊？嗱，你咁样睇有几好啊？系咪好少啊？唔好话少啊，就算系过往嗰连续咁多个月份啊，都未出现过2000点啊。咁即系话啦，最尾个结算日，我哋期望1500点或以上嘅波幅，似乎系妙想天开。但系咩叫合理呢？就系、是、你大家见到啦，每一个月都 around 1000点嘅。咁即系话啦，呢四日大家系炒，或者每一个月份最尾个星期都系炒 around 1000点嘅。咁呢个咪叫做合理咯？明唔明白？好啦，咁阿 Sir 有冇啲乜嘢嘅实际去操作呢？嗱，实际嘅操作呢，我自己上堂就会用。即係比較多嘅時間去教學生，因為比較複雜嘅。咁但係啦，我自己聽到咧，有啲網友咧就喺我咁樣分享之後，都自己衍生咗一個幾有趣、幾有創意嘅交易方法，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噶。嗱，基於啱啱我哋會見到咧，最尾嗰四日啦，大部分嘅轉倉期咧，嗰個高低位都係1000点，所以啦，有啲網友咧都會發現，咦，原來佢係連續跌四日或者連續升四日，呢個可能性會比較少嘅。相反，可能係連續抽兩日或者係連續抽三日啊，跟住跌翻落嚟或者掉翻轉，連續跌兩日反彈，跌一日彈兩日咁樣去做咧，
反而是比较多啲机会。咁所以啦，佢就諗到一样嘢，就係、是、咦，假设我估佢呢个四个日子都係即係转仓期啦，都係 around 1000点波幅啦，即係话咗个框框先。好啦，如果佢第一日係跌400-500点嘅话，佢就会觉得哇，如果俾我真係买到低位，而嚟緊嗰三日都係急升嘅话，咁我咪有机会赚1000点囉。係咪呀？係喎。咁但係你话唔俾佢跌嘅咩？咁当然啦，佢可以跌啦。即係假设如果喺呢一点嗰度开始真係连续跌四日啦。好啦，咁我想问下大家喇喎。如果真係连续跌嘅话，佢係咪会有机会呢个位买，然之后向下输就输500点呀？OK， 嗱你听住，如果佢赌错咗，输就输500；如果佢赌啱咗，赢就赢1000。咁呢个盈亏比2:1，系咪都可以帮到大家？喂，赢就赢多多，输就输少少啊！咁所以啦，你话喂，咁我点知佢升定跌啊？佢呢位网友嘅心态就係、是、我唔理㗎，总之有2:1嘅话，咪睇下其他工具，譬如话 MACD、RSI 会唔会帮到手喺呢度做一个反弹囉。喂，如果有嘅话，咁就赚得几1000点，几和美啊。输嘅话，喂，几百点唔係输唔起啊，即係佢有咁样嘅气概啦，咁我都几欣赏嘅。所以啦，喺呢度呢，我哋会发现原来市场上面都真係有一啲 pattern 呢，或者是叫做重複性的事情是會見到的，並且背後幾個解釋呢，亦都不是話真係純粹亂估啊、盲中中去猜測的，真係會見到每個月是大戶有啲足跡俾我哋望到。好啦，咁我哋望到之餘，點樣去應用呢？就係睇下自己肯唔肯做一啲比較有花時間嘅一啲歸納啦。如果揾到歸納嘅，咁呢個交易策略咪就屬於你囉，贏錢之路咪慢慢打開囉，明唔明白？咁希望今條片呢，即係唔單止係市場上面嘅啟示都會俾到大家，同一時間呢都想等大家知道，原來我哋做全職 trader 呢係會用呢啲咁簡單入門嘅知识啦，或者是叫做发现呢，去令到自己嗰个交易慢慢变得丰富，从而形成一个自己可以稳食嘅交易策略啦。OK， 咁呢条片去到呢度啦，鍾意嘅朋友呢记得俾个 like 啦，咁我哋下条片再见，拜拜。